鬧我啊？我有冇做錯嘢？打牌咯，我有冇做錯嘢鬧我啊？真係唔抵得啊！你想我愛實嘢唔怕，喜與無端數賺話。知否女人啊，責任要顧家，家中功夫懶做太過差。我口乾啦，睇下個茶壺，完全未有茶。三家缺一我三，要打啦！打咗8圈啦，仲要打。未曾食過半鋪滿我實，要打定拉。唔係我啊立啊亂啊，將你話家門拋開去打牌，應該做責罵。唔忿氣任你將我罵我難作白，叫我受氣聽你話好話，起啦唔用讓我唔順氣點下，你再亂咁講説話，嗱我又再打多8圈㗎。你再沉迷落去家務完全懸掛。你當係王爺咁大晒啊，定我少啲棒啊！我哋成伴侶定佳話，應要互助，互愛相關心財事好對象，即係名分已定下，創造個好家庭，應份而家庭。為上個人就當等下，我父母有家財，豈會日日去捱罵？又點會夜夜去捱罵？你唔願顧家，只有人話小姐中意你無權任意查。你似是有啲家財，有啲性格，咁就咪出嫁啦！你咪出聲，喂，冇人會話你啱啊！你遠遠咁想逼我氣點下，我係才子女咩？我不聽寒酸話。你入得我門啊，變成我家下，你就要聽我話，不講金錢。金錢難道你唔重視？你做個小職員，我不過為愛咁身價咋？你係捱窮，願意跟我，咁就唔該你去煲茶。好，多謝。